早晨，今日翻嚟繼續練圖啊！我哋每日嘅目標就係練5槍目標，每日目標5槍啦，睇下我哋可以有咩成績。咁今日練呢個就係 S&P 500，咁就畫翻啲基本嘅線先，前頂，跟住之後呢啲中間穿插位啊、前底啊咁上下，咁我再睇15分鐘。15分鐘圖嘅話咧，呢啲都係啲重要位啊。暫時係咁多，我 replay 呢度就前翻少少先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開始 replay 啦。今日睇下開始行啲咩出嚟。開始前啦，講一講開始前先，應該睇一睇嘅。咁佢呢度有一個小橫行啦，呢個小橫行，跟住之後向上突破，似乎係一個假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回測翻呢一個位啦，因為呢一度係一個 breaker block 啦，就 take 咗呢啲 liquidity 呢度。使咗呢啲錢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向上使嘅力量啊，呢個 breaker 啦。咁如果回翻嚟呢度，可能有一個力量向下嘅，咁我今日就可以考慮睇下點樣買跌啦。OK，咁佢好明顯出咗個力量向下啦，咁我哋可以考慮，但係佢未穿到開始呢個位，佢穿埋開始呢個位，我哋就可以諗下點樣做啲啦。OK，穿咗啦，咁我哋第一個可以做嘅位喺呢度啦，但係因為未到呢一個波段嘅 at least 50% 啦，我哋保持一個原則就係最少50% 先買。咁我再睇一睇。OK，第二個機會就係呢度啦，呢度亦都有一個換位啦。咁如果佢翻嚟嘅話，我哋可以嘗試入市。不過可惜佢唔翻嚟啦，直接就車落去個中點位，咁都冇辦法，今日就入唔到。跟住就下一日。下一日睇下先。喂，搞咩？OK。OK，下一日唔知點解會變咗逐啲逐啲白你，咁奇怪。咁去到下一日啦，開始前都係睇一睇有冇啲咩環境嘅變化。
基本上都冇乜㗎，呢度就係個中軸啦。咁佢呢個我哋可以移落少少呢個換位，咁去到呢度嘅時候可能會有少少反應。佢呢度有一個好強嘅向下嘅力量，咁我哋都會騎住呢個 momentum 去玩618，亦都係附近係我哋呢個大位嘅附近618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今日開始嘅時候有冇啲可以做跌嘅機會。睇埋15分鐘圖，畫翻啲最簡單嗰啲支持阻力位，就係呢啲。咁等開始啊！OK，開始之後，我哋根據翻目標都係買跌嘅，睇買跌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等待有冇機會。咁佢而家價格都去到頭先呢個嘅所謂支持阻力位啦。咁睇下佢有冇啲咩特別嘅反應，或者有冇啲咩靚嘅 setup，我哋可以買跌。呢度其實有一個，呢度有個換位，呢度係可以出手嘅。咁通常我就會等呢度食咗之前嗰支陽燭先再試。咁我睇到落去底嗰度啦。佢爆支咁樣嘅大陽燭出嚟咧，有少少嘅唔舒服。咁如果佢繼續破到下邊呢一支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佢係可能有個平底，或者佢有一個力量係讀完再抽翻上去咧，咁就會離場啦。OK，咁其實佢呢度佢收針咧都會食噶啦，因為其實爭少少，咁可能大概呢度啦。咁就加3.15。咁呢個今日呢個都好簡單，就係一個突破回測，然之後再買跌嘅一個操作。係啊，咁我哋再睇下一日。大概呢個位。OK，咁差唔多啦。咁我哋新日嘅時候又再調整一下我哋嗰啲大位嘅線先啦。呢條冇問題啦。跟住前頂呢啲咧，最明顯嘅。跟住之後中間呢啲咧，佢係咁樣去穿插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冇乜太大嘅參考價值。但係你會知道佢係一個橫行局嚟嘅，而家即係可能大概呢度係一個中線啦，中軸位啊，係個中軸位。咁所以我哋會避免就係呢啲地方度出手，呢啲中軸位，我哋可能會高就買，低就買上去咁樣。咁就睇下15分鐘圖啦。佢呢度有個 gap up 嘅，咁但係之後都補翻，跟住繼續上，咁所以就可以睇下佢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好，開始。咁可以睇翻細少少個圖，睇下發生咩事啊。其實呢個好靚嘅上升嘅通道啊，上升通道。跟住然之後佢呢度係有個細咗呢個頂，即係前頂細咗，跟住之後就跌。咁但係都係個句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橫行嗰個中間咧，個部署都要非常小心。咁開始橫行啦，橫行冇乜嘢好做啊！一係就做一啲超級短線嘅，即係佢呢度係一個冇換位啦，冇換位啦，又可以喺呢度 sell 嘅，不過就因為喺橫行嘅中間，基本上就係好錯嘅會個市。
基本上都唔會做。如果你入咗市咧，即刻打你支先。咁所以就可以再觀察下先。咁呢度就會三頂啦，洗咗嘅錢啦。OK， 洗完錢之後冇向下嘅大動作。呢啲市基本上就唔係好識操作，即係橫行呢啲係完全冇唔知發生咩事嘅。咁基本上呢啲日子咧，唔入市咧就最穩陣嘅。好，下一日啦，今日係冇入市機會。其實佢而家大局咧就係一個橫行啦，橫行呢啲就最唔中意啦，最冇興趣玩嘅。我哋畫翻啦，最近呢啲冇人買去翻呢度啦。一個咁樣嘅橫行局咧，其實好難搞，好難搞。由少少入咗市咧，你食嗰個空間都唔會太多。咁當然要睇翻即市佢有啲咩嘅 set up 啦。咁畫翻個靚啲嘅，清晰啲啊！呢度個中軸啦。嗱，咁而家其實佢有個好處就係咩咧？我哋今日即使睇下佢開完之後咧，個價會去咗邊啦？因為佢而家喺個頂度嘛，我哋喺個橫行嘅頂嗰度嘛，咁我哋諗買跌就會好啲。咁睇下佢開完市之後，OK，佢係繼續 keep 住下跌嘅。咁同琴日一樣啦，橫行中軸呢度咧，其實難搞，震盪得好犀利嘅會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做一啲最基本嘅操作，呢度平台回測雙頂嚟買跌，可以咁樣做。不過我個人就唔會啊，因為始終佢喺呢個橫行嘅中間，你唔知佢會再抽上去定係 keep 住繼續跌，咁所以平時我就唔會做呢啲操作嘅。OK，咁佢呢度出現咗個洗錢啦，洗錢之後，但係佢又冇力落嘅，因為都好 make sense。呢個係一個橫行嘅中間，一定係好多好多打交位嘅，所以冇啊，入唔到㗎嘛，冇嘢可以做。喂，咁個好消息而家就係發現咧，佢已經突破咗呢個橫行局啦。突破完橫行咧，就睇下佢踩唔踩得翻，踩唔踩得翻實。踩唔踩得翻實？踩翻實嘅話咧，咁可能好大機會啦。呢個係一個假突破啊！呢個係一個假突破，畫翻個假突破啊！呢度。自己試一個假突破，咁然之後咁假突破咧，我哋就可以諗辦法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買翻升啦。既然佢係一個假突破嘅話，咁睇下開市之後有冇啲咩可以做。咁喺15分鐘呢度好明顯啦，呢度就係個買升嘅我突破啦。咁如果佢回翻嚟呢度咧，我哋係可以考慮買升嘅。咁第二個出手位喺邊度咧？
大頭清晰啲。第一出水位咧就可能喺呢度嘅呢一撇嘅中間，因為其實你再去翻小時圖睇，或者4小時圖睇，佢呢度係個洗落去再升啊。咁所以呢度都係一個 extreme 嘅 order block，呢度都係一個機會。咁但係睇下佢回唔回翻去咁遠啦。如果佢冇翻嚟嘅，咁我哋就揾機會跟進埋升啦。可能最簡單就係呢啲換位埋升咁樣。咁我睇下開始俾點俾我哋啊。OK， 開市之後咧，佢有個都幾大力嘅買跌嘅力量啦。咁可能佢就係會有機會就想洗咗一啲買升嘅呢啲人啦，先再繼續升。咁所以我哋可以留意下機會。喺而家呢度洗完之後，佢向上嘅，我哋可以揾機會買入啦。OK， 可以買入啦。咁我哋就掛一個盤啦，大概係呢啲位啦。因為佢呢度咧好明顯就係畫翻長線 tap 咗呢個嘅買升嘅 order block，然之後再行啦。咁所以可能我就會喺呢一段波段嘅618咁上下，或者0.5啦。睇下你想 aggressive 啲定冇咁 aggressive， 睇下我得回翻落嚟俾我哋入。OK， 係入到嘅，靚。雖然其實就應該係咁上下618，即係呢一段成段嘅618咁樣。不過 anyway 都係個靚嘅入市位啊。咁我哋 TP1啦，前頂呢個位啦。TP2 睇到最遠啦，咁我睇下有冇機會去到 TP2 啦。TP1 基本上就 secure 咗啦，咁就繼續睇。咁我要設定一個止盈喺呢個位嘅，呢個位止盈。如果佢穿咗呢度，咁我哋就食糊啦。OK，呢度佢就已經穿咗啦，咁我哋就會呢度食糊啦，就3.1。呢度食到糊啦，都靚嘅，因為其實可以食啲再留啲，不過我當 prop firm 咁樣玩啦，就冇辦法啦，做唔到呢樣嘢，因為唔可以播嘢嘅。咁就再下一日。好，咁開始又嚟一個大圖嘅分析先啦。呢啲咧最棘㗎啦，最唔中意呢啲急升急跌，又去翻呢個震盪嘅局勢嗰度。咁其實震盪嚟計咧，冇辦法啦，都係極之保守，極之保守，因為你見到佢係個收窄緊，收窄三角形。咁呢啲真係好難搞，基本上你要等佢爆邊，冇乜操作到嘅。基本上開始嘅時候到，我哋即管睇下。OK，好消息啊！嗱，佢就爆咗邊啦。咁我睇下佢爆邊嘅方法係點喎？佢係一嘢去懟向上啦，
定係佢有洗過嘢、洗咗倉先再向上咧？嗱，我哋可以判斷啦，佢呢一個上升通道洗完向上，咁我哋第一個可以做嘅位就係呢度呢個 breakup block，有機會係可以掛呢度啦。咁但係你要考慮就係咧，佢下邊呢度仲有個 FVG，好大個 FVG。咁你個止蝕可能要擺落好多，咁我有時候就寧願擺喺 FVG 嗰度。咁我都要留意咧，佢落嚟嘅時候嗰個軌跡喎。如果佢有機會呢度係一個洗倉嚟㗎，佢係一個假突破呢個三角形，即係假突破呢個三角形，然後再向下跌都得㗎嘛。咁所以我哋要睇佢到底係點樣落嚟啊。OK，佢係唔落嚟嘅，但係今日咁就睇下有冇機會。好，咁冇辦法，佢唔落返嚟，冇機會。下一日，OK，咁去到下一日，好消息就係咧，佢終於突破咗呢個橫行啦，突破呢個橫行，咁啊去到前頂呢個位置，我哋抹發前頂啊，咁睇下佢會唔會落翻嚟呢個支筆咧？我有機會落翻嚟呢度，踩穩，再向上，我哋估計咁先，咁睇下即市嘅時候佢俾啲咩我哋。即使係就咁睇橫行了，係啦。佢呢個位咧好 tricky 嘅，突破咗，佢到底有冇完全突破咧？定係佢呢個係陰啲咁樣咧？所以好難講。基本上90%我會唔入嘅，因為唔夠清晰。應該踩兩下喎，踩兩下入唔入啊？可以考慮啊。但係呢度係一個好高風險嘅位置，因為呢個偏高追啊嘛，所以我就唔做高追，反而會掛翻個盤喺呢度，掛翻盤喺呢度，只是擺低少少，咁樣去做。OK，原來呢個係5分鐘圖嘅，睇錯咗。咁我今日都係收工，都係冇 trade。咁但係個勢咧，個勢都係繼續升，睇下佢點樣升。佢係咁樣震住升啊，定係一支咁樣爆上去升？OK，佢翻咗落嚟呢度，不過爭少少先 hit 到我哋嘅 on board。Anyways，未到我哋開工時間。好，去到9點鐘，佢有呢度有一個突然間向下嘅力量，咁我哋就要到時睇一睇啦。到底佢係咩嘅情況咧？佢係
洗咗呢個 order block 嘅人啦，定係真係一個下跌嘅開始啦？咁我就等開市。OK，咁佢似乎就係洗咗呢個 order block 會買升嘅。咁然之後我哋睇翻，佢呢度有個 order block，好多人就喺度買升啦。咁但係佢就要洗咗呢一紮字，再繼續升。咁應該前路都係暢通無阻噶啦。如果係買升嘅話，係啊，暢通無阻。如果佢真係升得起嘅話，因為頭先我哋大頭見到一個好重要嘅位，有個三頂，有機會洗完個三頂再跌。咁但係我哋做短線嘅，唔怕，就即管睇下佢會出啲咩先。OK，升得好靚啊，升得好靚。咁我哋揾機會睇下有冇得入啦，有冇得入市啊？OK，破咗呢個上升嘅通道啦，然之後回測翻呢個前頂。咁我哋有權相信佢呢個係有價突破嘅。咁佢回測翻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入市啦。首先買翻到去之前呢個發力位。咁去到呢度其實報咗半啦，頭先撳得太快，因為已經超過1:1啦。咁呢度會報半咗先嘅，報半。咁睇下仲有冇其他機會啦，因為其實佢而家咁樣咧急升急跌，跟住多數都係震住咁樣去嘅。睇下佢係震住咁升啊，定係點？OK，震住升，不過我哋已經去到10:半啦，所以收工。OK，去到呢度，哇，超靚啦！成個1小時圖嘅旗形都出咗嚟，唔使諗都知一定係繼續買升啦。佢應該仲有好多空間，因為其實我係用最基本量度就係呢個1:1咧，起碼都買到呢度。咁所以我哋根本上唔使諗啦，即市嘅時候非常開心，諗下點樣入市買升就得啦。5分鐘圖睇翻先，但係今日係呢個25號，有24號平安夜。OK，咁睇下有冇咩買升嘅機會啊？基本上淨係諗買升啊，冇可能諗買跌噶啦。暫時未有啲咩機會啊。5分鐘最簡單呢度前頂，另外一邊底咧助力變支持。OK，可以入市啦。我會等到佢支巴升穿咗呢個陰燭，我就會入市啦。止蝕擺喺呢度。咁子彈咧就係睇佢個市況啦。我哋會擺到去頭先我哋畫嘅呢個，就一關一關推，一路推。當然啦，你可以考慮下幾時食少少留少少。不過咧，我就推嘅，即係例如佢有呢度有一個關鍵嘅位置啦，呢度。咁我暫時個 TP 就擺呢度，個止賺就擺呢度。好，咁佢升咗上去咯喎。另外一個關鍵位置就係呢度啦，呢有啲弧位咧，掟掟低低呢啲咁樣。咁我止賺就擺呢度。OK，
咁繼續再升，OK，升完之後打呢度咯，打呢度，好啊，再升，我再推一關就係呢度咯，呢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好明顯啦，佢呢個底部喺呢度啦。如果穿咗呢個底，我哋就離場，因為其實以佢單日嘅升幅嚟計咧，已經好誇張啦，已經好多。所以如果佢穿咗嘅話咧，OK，穿咗，咁我哋就喺呢度離場啦，1:5，1:5離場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可以再等上去嘅，不過因為呢個係 profit 嘅規則，佢唔可以留過夜，所以只能夠食即時嘅啫。咁去到聖誕節，聖誕節都開始嘅。哦，OK，呢個唔係，呢個26號。咁過咗聖誕啦，睇下有冇聖誕禮物收。畫翻啦，我哋之前畫翻係終點 TP1 ABCD 嘅終點喺度。咁其實都係唔使諗，都係提升啊，因為佢始終冇反轉嘅跡象，基本上都係買升。咁畫翻啲最簡單換位嗰啲啊，有啲咩阻力變支持嗰啲，最基本啊。咁佢呢度今日開市係咯，咁如果佢呢度有踩得實向上咧，就入市我哋可以。OK，咁佢踩唔實呢個位啊，落翻嚟啦。咁我哋咧，因為佢呢度有個新嘅向下嘅力量啊，新嘅向下嘅力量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有冇機會做一個短線嘅買跌，但係個 TP 要十分保守。暫時唔覺有任何機會啦。畫翻個前底喺度，前底。OK，冇乜機會，再睇睇。因為其實大勢升噶嘛，你諗我哋要記住大勢升嘅。咁可能去到呢啲位嘅時候，佢有一個反轉嘅，即係呢個回調啦。我哋頭先見到呢一紮回調，回調完之後繼續佢嘅升勢，都有呢個可能性嘅。咁呢度我見到一個新嘅力量錘啦，買升嘅力量，之前一路都冇嘅。咁我哋可以積極考慮下呢度嘅618入市。咁睇有冇機會升穿個前頂啦。OK，冇啊，完咗啦。呢個我哋個盤都會取消，因為已經過咗10點半，就唔會再入市。咁就再睇下日，睇佢會唔會又變翻嗰啲好乞人憎嘅橫行啦。睇咗細就係啦。OK，好，咁佢橫行完之後咧，好明顯有個力量係要下跌啦，即係佢呢度有一個跌嘅力量出咗嚟啦。咁嘅情況咧，就唔係我最中意見到嘅。不過都可以睇下即時有冇機會入啦。
OK，即使我哋要記住個大細都係升嘅，但係佢而家開始有一個反轉嘅跡象，佢有機會係回調啦。咁所以我哋好清楚咁知道我哋最近嘅目標位喺邊度？即係我哋買跌都要好小心呢度。即係可能佢係玩緊成段咁樣嘅618再成都得嘅。咁所以我哋要非常小心。如果買跌嘅 TP 位會寫喺邊？咁開始啦，開始佢向上升，然之後再急跌翻落嚟。呢啲都係一啲比較唔好做嘅市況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可以，好啦，急升急跌喎，然之後會差咗3次，繼續買跌得唔得啊？因為之前佢都有跌嘅力量喎，呢段跌落嚟好犀利喎，當然係 OK 嘅。咁你可以3頂嘅呢度兩隻入咯，咁但係至少要擺高啲。最近到呢度咯，咁就睇下佢到唔到啦。OK，咁呢度應該係報咗本噶啦，係啦，報咗本，咁就冇啦，因為始終佢呢個市況都係比較震盪少少。咁我哋今日連槍就去到呢度啦，咁總數就係加咗11.25R，係啦，今日總數1.25R。咁我而家玩緊一個 prop firm 係25K 嘅 prop firm。咁每次有 risk 係會 risk 嘅，每次會 risk 100蚊。11.25，咁就係115美金，係啦。咁而家有成咁，如果按照咁樣打嘅話咧，就會有1125蚊美金。係啊，咁今日練習就去到呢度先，拜拜。